各位大家好啊！講喺 fashion 嘅嘢，梗係話是要走喺好尖端㗎啦。Pika 噴霧唔係噴霧啊，呢個 powder 嚟嘅熒光，有個包裝紙。攞把戒刀先，幫 Milwaukee 賣下廣告先。好啦，好危險嘅呢把，插去廣告啊！真係。呢個就啲一噴就得啦，唔好周圍噴，唔係咧水洗都唔得啊！呢個就收翻埋去就擺翻落嚟啦，係啦。嗱，呢個就係 Pika 嘅德國製造，佢話可以噴到噴到幾多啊？佢有寫嘅喎，呢度我記得佢有寫嘅25 cm up to 25 cm， 哇，10寸啊，咁犀利！1500下 refillable 可以refillable， 但係咧 refill 係都可以有物。哎呀，大鑊得啦，食呢個打折扣，好好啦，唔怕住啦。咁大家都見到啲物啦，有得 refill 嘅個盒可以訂翻嚟嘅啲粉物，見到啦，新鮮滾熱辣嘅，搞到成身都係啦，成部電腦都係啦，好啦，多謝各位，拜拜。